好，咁啊拍翻個 BFX 嘅好快嘅貼士啦。咁好多同學仔都會問咧，就係話你估佢 session 思考乜？咁我就唔興估嘅，因為樣嘢都要識噶啦。其實佢考嚟考去都係 error 再加 incomplete 嘅啫，你自己不面對現實嘅就係有陣時你覺得佢會今年考啲新嘢嘅話，咁 error 同埋 incomplete 佢考嘅原因係因為佢好全盤可以考到你成個嘅。BFS 嘅嗰個skill set 啦，因為有好多嘅 concept 喺裏邊可以彰顯到，所以你見佢年年都係考嗰兩條啊。咁但係陣間咧睇翻張貓紙咧，即係佢過往咁多年嘅 section 思考乜，跟住同大家再判斷下啦。OK，咁呢個都唔係估定唔估啦，呢個都係邏輯嘅推論嚟嘅啫。咁然後跟住都好似 econ 咁啦，睇下2025年咧有啲乜嘢 accounting 嘅部分。計數嘅部分係俾人貼咗堂咧，通常佢早一年貼咗堂咧，下年又會又嚟招呼下你咯。咁啲嘢其實錯來錯去都係嗰啲噶啦，啲同學仔。咁其實你如果有操，有乖乖地操 past paper 10年8載，跟住然後你係熟晒啲 concept 嘅話咧，其實五星星就不難嘅。OK，咁啊關鍵在於操 past paper。咁呢度我今朝整嘅就係整咗嗰個表，就係話由2012年開始，佢究竟嗰條 section C 第8、第9條或者第7、第8條係出乜嘢咧？咁以前好奇怪嘅，以前係會出 costing，但係依家少。咁 costing 情願佢出喺前邊咧，因為 costing 你出喺後邊，佢唔揀咧，你直頭考佢唔到啊。咁有陣時佢可能會咁樣諗，咁但係你都唔使預佢會出 costing 噶啦。基本上咧，好多黃色。年年都有 A 話咁滯嘅，咁以前就隔年啦，後尾都黐住晒嘅啦。咁我自己個人認為佢依家興咧就將啲 A 話再溝其他嘢，即係你見佢由2020開始咧，A 話溝 Bankweb 係同一題嚟嘅，跟住然後第三部分先夾個木嚟拉間嘅 costing 問少少，問你4分咁樣，都即係考得全面少少啦。咁上年嗰條咧，2025年咧就 ERROR 加 limit。咁呢條頭先佢點名貼堂貼咗好多部分，陣間會再睇睇。咁但是我可以咁講啦，佢連續由2023、2024取咗2年 partnership 係有原因嘅，因為2025係改制，佢想喺嗰年之前考埋你個 realization。咁佢唞咗一年咧，2025咧就唔喺大題目考 partnership，但是你見佢咧其實都好穩定嘅，隔年就考 partnership 㗎啦。咁佢上年冇考條大嘅係 partnership 咧。今年2026咧，我自己覺得 partnership 嘅機會就好大嘅。而 partnership 咧，因為佢而家冇咗 realization 啊嘛，其實我上年開始已經講啦，佢將會喺 goodwill 嗰啲可能 open goodwill，你以前做開 close goodwill 嘅，佢而家做個 open 嘅俾你，叫你刪翻佢，睇下你識唔識做。咁呢啲我拍晒片啊，你睇翻我之前呢片就有嘅。咁所以 partnership 佢冇咗 realization 咧，有機會。喺個 goodwill 嗰度再玩翻多啲嘢啦，revaluation 嗰度再玩多啲嘢啦，令到佢抽夠一條或者佢溝其他嘢。咁然後另外嗰條咧，你見佢incomplete 咧，其實就考咗好多年啦，由2022、23、25黐住咁考。咁我自己個人認為下年可能係考翻，我估都係 ERROR 機會會大少少。咁啲同學仔都唔係好中意 incomplete 噶啦，咁ERROR 交 partnership 啦。如果你要我咁估就 Bankweb 咧，自己要小心，因為 Bankweb 上年係完全喺 section B 都冇出過。咁我自己覺得 Bankweb 係今年一定有，可能又出翻嗰種 three column cashbook 開完之後，再同佢做翻個 Bankweb 咧，全盤啲嘅一條 Bankweb，我預估2026係會有嘅，但係未必一定擺 section C，可能擺翻 section B，要你一定做。咁所以呢個一定要啦，ERROR 一定要啦，partnership 你自己要搞掂佢嘅。limit 反而你好少見佢翻炒嘅，即係過往嗰幾年淨係得好年代久遠試過連續2年，跟住都兩年先搞咧。咁上年考個 limit 咧，今年 limit 如果你真係冇時間嘅話，可以放輕翻佢都得。OK，咁但係你唔好完全唔溫 incomplete 佢楞埋兩年都
不足為過嘅，只不過我自己覺得佢連炒咗咁多條之後，即係 gel 咗咁多條喺2020打後都例不虛發之後咧，我自己覺得 ERROR 機會大少少。咁就係咁啦。如果你要我邏輯推論，就唯有係咁樣估啫。咁但是 partnership 你預咗佢係一條好 in-depth 嘅一條 partnership 啦。OK，咁然後跟住啦，就講第二部分。第二部分就係講嗰個佢喺嗰個考評局個報告話翻2025年咧啲友衰啲乜嘢。咁呢度 section B、section C 都有噶啦。咁啊 section B 咧，佢第一樣嘢講就係條 costing。條 costing 係咪我望翻先，我喺本書喺隔離啊。條 costing 咧，第四題嚟嘅。咁當時第四題佢就叫你做一個 statement showing the calculation of incremental revenue 同埋 incremental cost。咁呢啲咧，佢話同學仔弱嘅，即係你做一個動作或者你刪咗一個 department 嘅話，個 incremental cost 同埋 incremental benefit。咁我記得考評局直頭就講啊，啲友連 benefit 同 cost 都調轉。咁呢度要小心啦。同埋佢話啲同學仔咧係弱嘅喺嗰個 opportunity cost 嗰度。即係如果你做咗某件事，你要放棄一啲嘢，放棄嗰樣嘢佢冇擺落去，咁呢樣嘢我哋 costing 其實都搞得好 deep 㗎啦。呢啲你自己睇翻我哋精讀就可以啦。咁然後跟住 concept 咧係唯一喺佢個報告裏邊係講係 poor 嘅，即係唔好嘅。坦白説嚇，我睇完 econ 再加睇 BA 咧，econ 多啲 poor 同埋 very poor。而 BAFS 寫得 mild 啲嘅，咁唔知係咪唔同人寫，有機會係唔同人寫嘅啫，唔係代表好啲嘅，即係個 spectrum 未必一定係非黑即白嘅，佢全部多啲 fair 啊，咁但係 fair 就比較多，我都冇見過佢講話好嘅。OK，除非你係 book of original entry 嗰啲佢話過好之外咧，咁其餘嗰啲都係 fair，咁但係 fair 裏邊佢都有層次，有啲話係特別差，咁特別差就係 concept 兩個佢都係話差。包括考慮 prudence 同埋考慮 realization。prudence 嗰個咧，佢話啲友咧唔係好解釋到。咁 prudence 其實講緊就係唔好 overstay 我哋嘅assets 啦，同埋 income 啦，同埋唔好 understay 咗嗰個叫做expenses 同埋 liability。咁呢樣嘢係最 key 嗰樣嘢。咁唔好擺錯啦。咁佢話個解釋解得唔係咁理想。咁然後 realization 咧，佢話啲友仔 mix up with matching 或者 accrual concept， 即係嗰個 income 要 match 翻 with 個 revenue of the respective period 嗰個嘢。咁其實 realization 我哋講緊係嗰件貨幾時當係賣咗俾個客。我哋有寫5個 condition 嘅，如果你記得我教過嘅話，包括你個 risk and reward 係咪 transfer 咗俾嗰個客啦，即係我喺豐澤買部冷氣，佢已經裝咗喺我個頭頂嗰度啦。咁呢個 reward 我喺度量針量緊，同埋如果我今晚落雨整濕咗佢壞咗，咁一定入我數啦，唔通豐澤會賠翻俾我咩？咁呢個咪叫做 risk and reward 已經 transfer 咗俾個客，而當其時 payment 個額係已經 confirm 係幾錢，你確認佢會俾噶啦，你唔使佢俾咗噶啦，你確認佢係法律上佢會俾你噶啦，咁已經就計，同埋仲有幾個 condition 嘅，咁你自己要記得佢其實講緊嗰個送貨或者個 service 點樣叫 deliver 咗。譬如我買咗國泰一張機票，我已經上機啦，或者我冇上機，但係我已經過咗嗰個時間，我 boarding 唔到，咁嗰啲已經要計嘅。OK，咁所以 realization 其實就唔係嗰個 matching 或者唔係嗰個 accrual concept 之流嘅，係講件貨或者嗰個 service 即係幾時係當係要計數。OK。咁跟手 partnership 啦，嗱 partnership 下年即係嚟緊呢年一定會考啦，咁即係考嗰啲難啲啦。咁佢講咗嘅呢個就係話啲友仔唔睇月份啊，唔睇月份咧。依家我有手板裏邊有條第5題就係嗰條 partnership 嘅。佢當其時講月份應該就係嗰啲 interest on capital 啊，同埋嗰啲 drawing 啊嗰堆嘢啦。咁佢 drawing 嗰度就寫4月1號啊，跟住然後嗰啲 loan interest 都係嘅啦，佢俾晒7月1號嘅話，啲友咧完全冇計月份。
咁啊，黐黐地啊，咁跟手，然後再到就佢當其時要大家做一個叫 net profit before allocation 咧，做翻啲 tuning，就係話我有啲 expenses 計錯咗，譬如個 partner salary 計錯咗落去嗰個計錯咗落去個 net profit 嗰度，即係減咗個 net profit。咁但係 partner salary 大家都知啦，後邊先扣噶嘛，喺個 appropriation 後先扣咁，所以你當其時要加翻個 net profit 啦，同埋啲 loan interest from 個 partner 咧，你記住 partner 借錢俾嗰個公司咧，同嗰個 interest on capital 係唔同嘅。佢擺入嚟嗰個係佢自願擺入嚟咧，嗰啲 interest 就擺落 appropriation。咁但是如果佢係純粹正路，好似街外人咁借錢俾公司，有埋個 percentage of interest 俾佢嗰啲咧，一定係喺嗰個 operating expenses 嗰陣時扣埋，佢就覺得啲友仔咧係冇做到呢一 part 咧，令到佢嘅 net profit 已經開始計錯。咁所以 partnership 自己操佢啦，睇下佢究竟有啲咩唔細心嘅位置咧。Overall speaking，如果你問我睇晒佢成個報告咧，都係唔小心嘢多嘅，其實都係。咁陣間再講。咁跟手，然後咧佢有 highlight 到就話個 inventory valuation 都係做得麻麻地。咁有趣喎，阿 Sir 都冇諗過呢樣嘢喎。佢話啲友仔咧唔係用 weighted average，weighted average 嘅意思係我32蚊買100件，然後跟住300蚊買33件，33蚊買300件。情理上咧，應該就拉高咗個 cost 咧，係趨近33蚊嗰邊噶啦。個原因就係因為你買咗大貨係33蚊嘛，溝高咗嘛。咁但係啲友咧，如果考評局佢寫得佢 simple average 咧，呢條友咧第時一定係做會計師嘅，因為佢有創意。OK，點解咁講咧？佢係將32加33除二啊，都幾癲啊！如果係咁樣計嘅話，咁呢啲咁嘅創意報數啊，或者創意計數咧，如果佢冇俾人拉去坐監嘅話，即係第時做數咧，佢係一個公司不可多得嘅人才嚟嘅。咁絕對不能夠咁樣去 simple average 啊，一定係用 weighted average。weighted average 嘅意思係你32乘100，再加33乘100，最後我哋係除400，咁你會趨近於33蚊嗰邊。咁同埋佢就話啲友咧，完全 ignore 咗個 return out 嘅 amount 同埋個 volume 咧，就冇擺喺嗰個 inventory valuation 嘅 calculation 裏邊。咁自己記住啦，我喺一啲免費嘅片裏邊有講嘅 weighted average，你自己揾翻啦。其實你個 weighted average 咧，你就唔使計佢 sales 嗰部分，你由頭到尾淨係計佢買貨 return return 嗰個return out。咁樣咧就 O K 噶啦，return out 同埋買貨，跟住然後再最後計到你嘅 total 有幾多個 unit 嘅貨，同埋好似頭先咁，你乘咗佢嗰個 total value，跟住然後 total value 再除翻你當其時真正手上邊有嗰隻貨嘅數字。咁如果你唔擺 return out 落去咧，咁你就會計多咗咯。咁呢啲就係一個問題嚟㗎，你個 cost 最後會除大咗粒數嘅。如果你冇走到貨嘅話，你淨係齋計買嗰堆，咁會有問題。咁所以呢個其實方科就學㗎啦，inventory valuation，所以極度小心啊！有可能啲同學仔咧去到 Form 6咧，開頭啲嘢唔記得晒。OK。咁跟手佢有講到 absorption costing 啦，咁 absorption costing 衰嘅東西就係個 closing inventory 嘅 unit 計唔到，咁 closing inventory unit 其實就唔係好難計，你當其時應該睇佢個 production unit 啦，佢應該有講嘅，咁然後跟住你再睇佢當其時嘅 selling unit，咁你咪減翻佢咯，同埋你睇下佢係咪 opening inventory，咁如果有嘅話咧，應該你要攞 opening inventory。再加當時 produce 咗，再減翻賣走嘅，就係你個 closing inventory unit。咁點解 absorption costing 嘅 closing inventory unit 緊要咧？因為你就係靠住呢個 unit 乘翻你個 per unit cost of 嗰個貨品，因為你 absorb 咗啲 fixed overhead 啊，同埋一啲 prime cost 啊嗰堆嘢啦，然後乘翻嗰粒大數，你先至計到 closing inventory value 嘅。咁所以佢話啲友計唔到咧，其實嗰啲友成條計唔到嘅。OK，咁同埋亦都有啲友咧係冇一啲人啦，佢哋係冇嗰個 under absorption 咧加翻去個 cost of goods sold 度。
under absorption 就係佢當初 fixed production overhead 係計少咗，所以你要加翻 cost of goods sold，記住係加落 cost of goods sold 度。咁如果你係 over absorption，即係當初計多咗咧，你就要喺個 cost of goods sold 度扣。咁呢啲都係學翻就 OK 啦，冇乜大問題。咁最後咧，佢有講咧就話個 limiting error 咧嗰條好多問題。你睇下我呢度 highlight 咗6個，包括我喺最近拍嗰個 limited 嘅嗰個攻略啊，都有講就話 limited 咧一定就溝一個叫 trade in，即係話有啲 equipment 啊或者 motor vehicle 有啲頭暈身慶賣走佢換咗佢，然後跟住搞到個 depreciation 好鬼亂啊咁樣。咁佢呢一年嗰條咧應該係第8題，我都有拍片做俾大家嘅。咁第8題就應該咧啲同學仔咧，當其時佢 trade in 嗰嚿賣出去嗰嚿有4個月嘅 depreciation，佢就冇睇嗰個 trial balance，原來佢個 RQDP 係去到年頭嘅啫。咁跟住用咗4個月，你要額外再幫佢計埋嗰4個月嘅 DP 啦。咁有啲亦都話佢其實仲有講嘅就係買翻嚟嗰件。今年買翻嚟嗰件都冇 pro rata 咁樣幫佢計 DP，咁呢度係幾 consistent，兩邊嘅 depreciation 冇同佢額外計，就咁攞個 trial balance 嗰個嘅 depreciation 去計個 loss on disposal，咁所以 loss on disposal 最後就計唔到。咁同埋咧都係其實同我講 limited 個攻略，如果你有睇到咧係好相似，就係話啲友咧冇計到嗰啲 debenture interest，因為 debenture interest 從來唔會喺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嗰度出現。佢喺個 trial balance 嗰度俾個 percentage，要你自己乘佢出嚟。咁所以啲人就唔記得啦，因為佢淨係好專注咁做晒啲 additional information，以為就任務完成鄭裕玲啊咁樣，咁佢就 ignore 咗咯。咁呢度要自己小心咯。其實我俾晒所有 check point 大家，就係喺嗰個攻略裏邊。咁跟住原來第4咧就係話嗰啲 share applicant 嘅 refundable，即係當其時有啲退費。佢題目講明話佢冇做套嘅，你要擺翻個 liability 嗰度啦，而且要係 current ability 啦，逢喺1年內要還翻俾人嘅都係 current ability。咁佢亦都有特別 highlight 咧，佢話考評局特登置放咗一啲咧 debenture，大家典型睇落去係長債嚟㗎嘛。咁但是佢有啲咧係 maturity 去到12個月樓下嗰啲咧，就要轉翻做 current ability。其實呢個考咗幾年啊，坦白説，佢話有啲同學仔仍然唔識啦。咁同埋一啲 deposit 咧，即係我哋俾嘅 deposit 按金係我哋嘅 current ability 嚟嘅，因為佢喺未來12個月會變現，佢都係冇擺落去。咁到最後啦，就係話 D 錯咗一個嘅2004嘅 dividend D 咗喺個 retained profit 嗰度啦。咁呢個等我望一望啊，14萬。我明啦，佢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嗰度咧有一個下年度先 declare 嘅 final dividend，佢唔係講 trial balance。如果你手頭上有題目嘅話，佢 trial balance 嗰兩個2023同埋2024嘅 dividend 的，而且確要呢個我喺精讀課程亦都有講過，因為你喺 trial balance 出現得嘅 dividend 咧都係當年 declare 㗎啦，佢先至要開嗰個 T account 嘅，所以就會喺個 trial balance 度。但係 additional information 仲有加多14萬係 final dividend 咧，嗰個已經過咗秒㗎啦，因為佢係下年2月先整，咁嗰啲有擺埋落去，咁所以呢個唔應該跌得啊。OK， 咁跟手最後條 incomplete 啦，問題冇咁多，我亦都有分析過，就係話2025嗰條 incomplete 係簡單過條 error 㗎，但係屈咗好多人去 error，因為啲友唔中意 incomplete。OK， 咁佢 incomplete 衰乜咧？佢就話個 sales 咧，啲友唔記得咗 credit 再加 cash sales 啦，淨係可能用咗 credit sales 去做個 total sales 啦。咁呢個係一個唔小心嘅問題啦。咁第二就話個 bank account 咧，嗰啲 entry name 唔係好啱，嗰啲 double entry 嗰啲名個對口唔係好啱。呢啲大家都要注意，唔好亂咁寫個item 名落個 bank account 嗰度。即係有啲有求其可能寫個乜鬼 bank error 落去，咁冇呢個 account 名，佢就當你錯啦。咁同埋佢話嗰個trade receivable 同埋 trade payable 嗰啲 collection period 嗰個 ratio 啲人仔用得唔係咁靚仔啦。咁其實呢個都係攞個 credit sales 或者 credit purchase 擺做分母，跟住然後分子擺翻 average 嘅 trade receivable 或者 trade payable 再乘翻365日或者12個月，
或者52周，你就會計到個 collection period。越長越唔理想，越短嘅話咧，代表你個 liquidity 越高。咁啊，越理想啦，你嗰啲利息亦都會越平啦，個 bad debt 嘅 ratio 可能冇咁高啦。OK，咁跟手，然後個 compensation receivable，因為玩得 incomplete 應該都有唔見嘢，跟住然後保險話賠翻俾我，咁嗰啲賠翻俾我嗰啲，你有冇當翻做 current assets 咧？佢話冇嘅。咁同埋佢話唔好用一個名叫做 accrued interest income，即係人哋仲爭你嘅 income 咧，請你用 interest income receivable。咁呢啲你真係要攆佢考評局個報告先知啊！估佢唔到就 accrued interest income 佢唔俾分啊！咁呢啲都係要注意嘅東西。人哋冇俾你嘅，未俾你嘅 income，但係你係應收嘅，即係嗰啲 unearned revenue，嗰堆嘢咧。咁你自己要小心啦，呢堆有機會佢因為佢驚你咧，嗰啲 accrual 啲友仔唔知係咪擺咗喺個 liability 嗰度，因為呢個 assets 嚟嘅。咁所以你跟翻佢啦，佢話要用呢個 interest income receivable 嘅形式去寫。咁呢啲都係佢提醒你啦。咁我哋嚟緊2個月之後考啦，唔係1個月，即係仲有依家4月啦。咁自己努力啦。咁考乜？記住啊，呢個 tips 唔構成你淨係温嗰幾課啊。我都係覺得温齊會好少少。咁啊，希望幫到大家。下條片再見啦，拜拜。